一款創新嘅甜點，西點裏邊嘅甜點啊！呢個非常之適合於一個家庭私房手作嘅啊，零售散裝係賣都得啊！呢個就屋企整又得啊，特別係小朋友。抹茶控啊，何謂抹茶控呢？好密沉歸底啊！咁抹茶粉喺下邊，咁我哋將個材料稱好佢啊，呢個澱粉糖啊、奶啊、蜜餞嘅紅豆粒啊，紅豆同抹茶係好搭嘅嚇。咁抹茶呢，選用咩抹茶呢？好多行外都唔知道，又用嗰個什麼師傅嚇，其實就並唔好用，但行內人用過都知道啊。佢啲色呢，同埋味咧都爭好多嘅啊！好嘅抹茶咧，直接可以攞嚟沖水啊，攞嚟做嗰個點茶得啊，好似嗰個宋代點茶啊，都有學問嘅嚇，茶藝裏邊嘅其中一個學問啊。咁抹茶咧選用邊種咧嚇？我個人就比較中意咧，就係用日式嘅嗰種啊，日治、宇治，宇治都有分好多品牌。啊，宇治都有分好多品牌，唔同品牌佢嘅等級、佢嘅色澤、佢嘅苦澀度、佢嘅抹茶嘅濃度都唔同。啊，尤其係做西點啊，之前嘅做啲千層啊、抹茶鮮綠色啊，點解咁靚啊嗰啲，所以抹茶粉選嘅材料係關鍵啊。日清啊嘛，嗰隻日式宇治啊，50鈴啊。青蘭、白靈啊，好4到5個，自己上網揾就得㗎啦嚇，4到5個層次嘅。咁我一直都係用開50鈴嘅啊，咁啊當然佢都會貴啲啊，3毫子一克啊，3毫子一克。咁我哋睇一睇啊，咁自己食嘅無妨啦嚇。睇一睇啊，將個原材料首先咧，我哋過一個篩嚇，過一個篩嗱，睇到嘛？你係完全睇到個綠咧係好唔同嘅嚇，做出嚟嘅效果都係好鮮綠啊，佢唔會走色。當然呢度唔係賣廣告嚇，嗱，只不過我個人中意用呢個嚇。過一個篩佢，咁佢粉就細膩少少嚇嗱。啊，咁呢個咧就係頭先有冇講係咩品種？好似冇。日式。做咩都唔知係嘛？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口抹茶麻薯啊！咁我哋將呢個粉過咗篩咧，佢麻薯固然咧就係好有韌性、好 Q 彈啊！咁當然用喺做喺飲品又唔同，做喺包或者係西點裏邊又唔同啊！佢拉絲嗰啲又唔同啊，嗰啲又叫麻薯。咁我哋呢個一口麻薯咧當係零食咁啊 QQ 糖咁樣食嘅啊！咁咧首先咧嗱，過咗粉之後咧，咁啊要點咧？加入牛奶。液體咧一定要分次加入嚇，分2到3次。點解？知唔知？有粒咯，係啦，密度唔同，佢會起粒啊！證明有聽課啦，加少少，加入去攪勻佢，攪到佢冇粒狀態啊，濃稠冇粒狀態。嗱，而家綠色咪走出嚟啦，係嘛？夠綠㗎啦，嗱。少少嘅液體牛奶，將佢稀釋佢，搞到佢濃稠冇粒狀態。嗱，你點搞都得㗎啦，你搏命搞得㗎啦嚇，唔需要驚佢痛或者點嘅，因為你呢個係唔會搞起筋嘅啊，呢個屬於係冇筋嘅澱粉。攪勻之後，我哋將剩低嘅液體倒落去啦。而家全部倒落去，全部倒落去再攪勻佢。嗱，咁佢稀結度其實都唔稀嘅，都幾結嘅啊。咁我哋做出嚟嘅成品咧，佢係好 Q 彈，搞到佢冇粒。嗱，而家基本都唔使過篩㗎啦嚇，直接好有把握咁講，唔使過篩。啊！如果係搞到佢頭先冇做過一步，全部倒落去搞，佢肯定會有粒。有粒我必須要過篩嚇。咁靈活取投機取巧，靈活轉變。嗱，咁而家咧將呢個料嗱
過好咗呢盤咧，剩低就得兩個，得出一個綠色嘅抹茶漿，一個係蜜餞紅豆啊。咁我哋咧就蒸氣上咗之後大氣嚇，封個保鮮膜。封保鮮膜係為咗咩咧？防止佢滴嗰啲水落去嚇，影響成分。咁我哋篤幾個窿排氣，排氣佢又唔防止佢會谷起身嚇，咁佢又唔會滴水落去，又可以唔使佢谷起身排氣。咁個蒸氣咧佢就可以唔使谷起保鮮膜，咁佢大氣蒸佢。蒸熟佢係凝固嘅，大概20分鐘，15到20分鐘啊！蒸熟佢，跟住我哋下一步嗱，蒸完之後咧，呢個抹茶睇得到嗰嘢原色㗎啦咁我哋跟住要點咧？乾淨嘅衞生嘅台面，手套、保鮮膜，因為呢個即食嘅保持衞生。蜜餞紅豆即食嘅呢個一個熟粉熟嘅粉。咁我哋首先咧將佢。當然都冇咁熱嘅情況下，但係唔好太凍嗱，刮一刮佢，起一起個邊，用個刮板刮一刮佢。抹茶控呢個就肯定係濃嘅抹茶味嘅。跟住我哋喺台面灑上呢個粉，灑上粉點樣咧？冇錯啦，灑粉之後咧，我哋將佢刮乾淨放喺粉度。跟住要點壓一壓透佢，唔係入粉唔係入粉，唔係將啲粉整入去，而係咧將佢壓開佢。壓開佢，跟住放入乜嘢咧？紅豆粒，放入紅豆粒，等佢壓一壓，接碟。再壓，壓到佢軟熟，壓到佢軟熟。台面咧放上呢個紅豆粒，個面都放，再壓一壓，係咪感覺好似嗰啲日式、台式嗰種攞個錘係咁揼嗰啲係嘛？好似嗰啲咩板嗰啲客家做嗰啲瓷其實抹茶咧同紅豆係絕配嘅跟住我哋要點搓一搓佢，搓佢作用做咩咧？搓透佢，使佢個抹茶裏面全部有紅豆粒全部均勻全部均勻兩隻手喺手上面拉到佢咧軟熟，紅豆全部混入去，呢啲唔好浪費。呢個時候咧，少許嘅粉一樣係灑少食肉粉，佢就冇咁黐啦，係嘛？有少少粉佢更加食肉，會更加賣相更加好啲。跟住我哋喺粉度直接整形啦，攞上個刮板造型搓一搓佢。咩叫做粉當然唔好太多太多粉你全部係白色噶啦即係前提係唔好俾佢黐住咁我哋要撈一撈表面上一陣粉一嚿跟住要切出嚟一個個。首先咧，佢而家已經成個面積都有紅豆啦，係嘛？裏外都有啦。跟住搓細粒，搓長，大細自己決定咁所謂咩叫做一口紅豆抹茶、紅豆麻薯，一口就係一口一粒就一粒係嘛？切得出嚟都睇到佢係點多字咁啦，係嘛？大細自己決定咁佢每一粒咧睇到咩都有紅豆，同埋佢係抹茶，係嘛？佢係好軟熟嘅可以拉出嚟拉得好長咁一粒咁你如果係包裝嘅話咧，個面實在等佢灑少少呢啲食用粉，等佢唔會粒粒黐住咁樣當嗰啲粉，我哋等陣全部切晒之後咧，撈一撈啲粉每個收口面都撈一撈佢等佢唔會黐住咁樣一粒粒嘅咁OK 噶啦但係唔好太多稍微等佢乾身少少，但係唔好前提唔好黐住咁
啊 OK 噶啦，啊咁啊全部切出嚟，我哋再擺碟啊。